跟住行啊！你自己睇啦嚇，跟住上去，我影住佢啫。應該冇咁難㗎啦，上次都行過一次。易過以前咯，不過係呢個位啫。佢架車冇 lock 噶嘛，係嗰個位啫，對咗角差少少啫。邊個行啊？779行啦，跟住上啦，我包尾影你哋，冇人咁快喎。孖寶，等埋一齊啊！上晒先一齊過嗰度啊！孖寶 ，come on come on。騎嗰個右轆騎高啲個位，騎正個窿就係啊，騎正個窿就對角噶啦。不過都得噶，你試下騎窿都行到佢個頭咯。騎咗窿唔得先啦，應該得噶。好，上啊上啊！孖寶去到前邊等埋一齊先過，779佢好閂咗窗啊，全部等埋晒嗰度先過駁，向前啲行先。去到駁位之前等埋一齊先啦。點咩小火啊？唔係，係啊！你停到上邊嗰個駁先，等埋晒咁多架車先一齊行，好易嘅啫。你得，但唔好騎正個坑，騎上少少，過啲右邊。你落咗度，你可能上唔到噶啦。嗰度落咗先啊！你唔好到個窿嗰個坑嘅對角㗎。779唔好走住，你唔好行咁遠住，你要騎上呢個駁嗰度。騎上右邊嗰駁。係啊，如果你騎正中間一對角，你就唔喐得㗎啦。上邊咧，上邊。跟住你盡量唔好騎落個坑咯，你冇碌，係啊，靠右邊咯，要衝一衝咯。哇，都好似一對角就麻煩㗎，因為你冇碌啊。都好似唔係好得喎，上邊嗰度。試下啦，唔得，佢唔好走住，等埋你。上邊唔好得喎，我喺度睇啊。落咗之後靠多啲油啊！好衝！快啲，唔好停！上啊 ，keep 住上！過咗個駁啊，騎咗個駁位易啲。都唔難啦 ，OK， 好。你好似佢咁啊最易嘅，但係落坑都應該冇問題嘅。779再前多一個車位。坐前啲先。陣間等我上埋一齊先行啊！
問題。